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又開始直播啦。咁咧喺度咧，我都想呼籲一下咧，特別而家有疫情咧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其實我哋而家有好多嘅確診者啦，或者等候緊檢測嘅人咧，喺屋企嗰度隔離緊。其實佢哋係我感受到佢哋真係好擔心、好無助、好彷徨。尤其是如果身邊唔多朋友，其實講真，真係好朋友先幫你啫，係嘛？咁但係如果我哋可以發揮翻我哋啲鄰里守望相助咧，成件事喺個疫情裏邊，我哋能夠用愛咧去彼此去鼓勵咧，我覺得呢樣嘢係最珍貴嘅資源嚟嘅。所以我希望大家都可以留意翻自己嘅大廈啦，有冇咁嘅朋友，有咩需要可以直接伸出援手去幫佢。咁今日咧，我好想咧透過日同夜嘅天人合一咧，去教大家點樣面對我哋而家疫情常見嘅幾個即係上呼吸道嘅症狀咯。譬如就係常見嘅發燒啦，一般而家都係啦嚇，發燒啦、喉嚨痛啦或者咳嗽。咁我會教大家點樣去實際去預防啦，同埋去處理呢個嘅病症嘅嚇。發燒啦、喉嚨痛同埋咳嗽。咁咧其實我哋退燒咧有分日同夜嘅。其實我哋精準退燒咁解啫嚇。咁我哋有兩個穴位咧係一個退燒好緊要，或者我講一講個機制先，即係點解穴位可以退燒咧？嗱，有一個好出名嘅穴位咧叫大椎穴，一陣間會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大椎穴咧，佢點樣可以退燒咧？就係原來大椎穴當你刺激佢咧，佢就令到你咧容易發汗啊。咁當我哋排汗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將人體嘅溫度咧去降低，同埋喺中醫角度咧，出汗咧亦都係將嗰啲邪去排走。所以大椎呢個穴位咧係一個幾好嘅退燒嘅穴位，係啦。咁點樣去做咧？我哋首先就要理解下大椎喺邊度啦。大椎就係當你耷低頭咧，有一個骨比較突啲，其實就係我哋嘅第七頸椎。第七頸椎係啦。咁大家可以揾隻手撳啦嚇，或者之前我成日都講可以用呢個嘅微針貼啦，即係我都有擺喺嗰個 link 嗰度嘅嚇，大家可以睇翻，就係一塊好細塊膠布黐落去啦。但係其實都仲有一個幾有效嘅，就係你可以揾條毛巾啦，箍住條頸喺度摩擦。其實你毛巾箍住嗰度咧，就係呢個嘅大椎穴㗎啦嚇。當你咁樣擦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咧呢個位咧好興嘅。咁大概做分零兩分鐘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大家着住件衫擦都得嘅，因為如果你就咁揾條毛巾咁樣擦咁耐咧，有時啲皮膚容易損啊。咁呢度要留意翻下。咁所以我建議咧，如果你真係冇衫隔住嘅，就咁擦嘅話咧，可能半分鐘內就可以噶啦。咁亦都可以咧著住件衫啦，喺度擦啦嚇。咁將你個大椎穴咧透過摩擦去刺激佢咧，亦都可以退熱嘅嚇。咁大椎穴咧，因為佢係一個嘅比較陽氣強嘅穴位，而我哋日間咧嗰個陽熱咧又比較猛烈嘅，咁所以咧大椎穴咧喺日間退熱個效果會更好。咁如果你問我咧，咁有啲咩時段係更好嚟退熱咧？就係我哋個巳時啦，即係大概9點到11點呢段時間咧，其實個陽氣係最猛烈、最強嘅。咁喺呢段時間咧，你摩擦咗大椎穴咧，嗰個效果會更好。咁但係又唔代表其他時間去刺激或者摩擦呢個大椎穴冇效喎，所以可以照做係。咁我哋仲有一個穴位咧，佢亦都可以去退熱嘅。咁尤其是喺夜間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勞宮穴啦。勞宮穴嗱，因為咧勞宮穴咧，其實就喺我哋一條經絡叫做手厥陰心包經。咁佢運作嘅時間咧，就大概喺傍晚7點零到9點零鐘度啦嚇。咁當然只要你係傍晚去刺激，其實都可以嘅嚇。佢嗰個位置亦都好簡單，喺我哋嘅手掌心中間嗰度。大概當你揸埋個拳頭咧，即係啲手指咧，中指同無名指掂到嗰個位咧，之間嗰個位就係啦。咁或者再簡單啲，總言之個手掌嘅中間咧，差唔多你咁撳落去就可以噶啦。咁你可以好似我咁樣摩擦佢啦，摩擦佢，放大少少嚇。呢個就係大椎勞宮穴啦，喺個
掌心嗰個位置，咁大家捽佢啦，大概捽1至3分鐘咧，亦都能夠去排熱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個穴位咧喺五行嚟講咧，佢屬於帶火嘅穴位嘅，所以當我哋咁樣摩擦咧，我哋就能夠有一個瀉火嘅功效嚇。咁頭先我講嘅大椎穴咧就係呢度啦，即係當你耷低頭，條頸有嚿骨比較突啲嗰度就係大椎穴啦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揾條毛巾啦，摩擦佢，或者咩手去按下佢都可以嘅。因為咧退熱咧喺而家呢個嘅疫情咧係差唔多係重中之重噶啦，即係一定要控制咗個發燒先啦嚇。咁另外仲有就係喺中醫角度咧，我哋咧點樣能夠解決咳嗽同喉嚨痛咧？咳嗽同喉嚨痛咧，我哋就要靠有個穴位叫魚際穴啦。因為咧喺呢個疫情咧，好多時上呼吸道感染咧，大家都會覺得個喉嚨有啲咳啊，有啲痛啊，同埋有幾聲咳。咁有咩經絡係同我哋個肺有關係咧？好自然就係個肺經啦。咁原來喺我哋個肺經有個穴位叫做魚際穴，就係專清肺嘅熱邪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喺我哋嗰個手掌啦、手指公啦，咪有嚿比較豐滿啲嘅肉仔嘅，好似個雞髀咁嚇。咁就喺呢嚿肉嘅中間嗰點啦，即係大概呢度度。嗱，我又放大啲幅圖嚇，等大家容易睇。呢個魚際穴啦。係啦，咁你撳落去，其實咧穴位咧真正嚟講咧係有少少偏差嘅。咁點樣揾最準嗰個穴位？就係你喺魚際穴附近褪上褪落，你揀最冤嗰點嚟撳咧係最有效嘅。揀最冤嗰點嚇，即係譬如你中間揾到佢係魚際穴啦，跟住你試下褪低少少、褪高少少去撳，你睇下邊一度最冤嗰點就係嗰一刻最有效嘅魚際穴位置係。當你撳呢個穴位咧，1至3分鐘咧，就可以能夠清肺熱，亦都可以幫到個咳嗽嘅嚇。咁我建議呢個亦都可以有個預防作用，所以差唔多呢個穴位咧，大家多啲撳佢咯。平時當然啦，左右手都可以嘅，因為兩邊都通到個肺嘅嚇。咁如果你有時間，咪兩邊撳埋佢咯。每一次，如果唔係就可以，你可以其實1個鐘、2個鐘頭做一次都得㗎嚇。可能呢個鐘就撳左邊，下一個鐘就撳右邊都可以嚇。咁除咗我哋幫個肺之外咧，喺中醫角度咧，其實咧經絡上肺同大腸咧，其實係同一個系統嚟嘅，我哋叫雙表裏。咁即係話，如果個大腸唔好，即係你便秘屙得唔好，其實咧都令到個肺唔暢通嘅。咁所以我哋一定要保持住我哋個排便功能正常，盡可能唔好令到自己有便秘嚇。咁所以咧喺呢個嘅情況咧，我哋有2個穴位好幫到手嘅，叫天樞穴，佢就令到我哋個腑氣能夠通暢咯。咁天樞穴喺邊咧？就喺我哋個肚臍，肚臍唔使我揭出嚟啦，係咪？你揾到個肚臍之後咧，用自己3隻手指，分別係食指、中指、無名指，擺喺個肚臍嗰度，好似幅圖咁。咁啱啱就喺呢3隻手指隔離嗰個位就係啦，兩邊各一，所以有2個天樞穴。當你揾到天樞穴咧，撳落去。有冤打圓圈，順時針逆時針都冇所謂，最主要都係一個刺激嘅啫。咁就令到個腸嘅蠕動咧加強，咁啊容易排便。當然啦，如果有啲朋友話想減肥，成日驚有啲宿便喺度，咁呢個穴位亦都係一個好幫到手嘅嚇。嗱，所以再講一次啦，我哋今日咧有幾樣嘢。第一，點樣退燒？退燒咧日間我哋可以用大椎穴啦，當佢耷低頭有嚿骨比較凸起嘅。可以撳佢，或者用微針貼，或者揾條毛巾擦佢。第二，夜晚黑咧，我哋就用我哋掌心呢個位嘅勞宮穴啦。俾埋幅圖大家睇，勞宮穴啦。日間就大椎，夜間就勞宮，係啦，又係做1分到3分鐘度啦。咁至於喉嚨痛同咳嗽咧，就係魚際穴啦。最後就係我哋要令到我哋個大腸功能正常，最好日日有得排便，就用天樞穴，令到我哋個腑氣暢通，從而亦都可以幫到個肺嘅，係啊。好，咁今日分享到呢度。嗱，喺個疫情咧，我盡量咧會講多少少咧點樣增強正氣，特別用天嗰個能量。
記唔記得上一集咧，我同大家講過點樣健個脾啊？嗱，喺而家呢個時段咧，健個脾胃亦都好緊要喎。咁如果上一集冇聽嘅朋友咧，可以睇翻上一集。咁都係啦，我希望大家咧，如果你覺得我嘅 channel 幫到你哋嘅話，咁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 subscribe 啦，亦都可以咧分享埋俾你朋友，因為咁樣樣咧 YouTube 就會個運算系統咧先知道咧我哋嘅 channel 嘅內容咧係夠精彩，能夠幫到大家嘅。咁麻煩大家幫幫手。咁最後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大家 take care，保重身體。近排天氣真係凍咗，大家一定要小心，唔好冷親嚇。拜拜。